recording 啊，錄緊啊。我呢個廚房一入到屋就係呢個廚房啦，亂喂，七八糟。啲佈置同潮人山嗰啲冇乜分別咁好似。係啊，咁你睇下，好耐冇見嘅我老喂，阿嫂，婆啦。喂，阿嫂，咁啊，飯台啱啱食完早餐，哎呀，頭先都係好抿水啊，又車個女翻工啊，成日想話翻學，你搞掂晒呢啲嘢未啊？點樣搞掂晒？即係你要今朝要做嘅嘢做晒未啊？做晒噶啦，我最重要攞架車，晏啲車個台灣客都做埋。吓，喺呢度又係個廳啦，話都算大嘅個廳，起碼個距離感有啦。睇電視係嘛？我點知你啊？不過我距離好少咁係嘅，好短距離嘅啫。咁啊藥房啦，你見到一隻龐然大物就係我個仔啦，Jackson，喂，係啊，幾鬼大嚿呀，厚切啊，好似大嚿過我1倍啊，差唔多。廁所啦，咦，其實可以做好多次呢啲喎，真係錄低佢。錄咗噶啦，我已經錄咗啦。我好大間豬哦，油房，係喎係喎，你錄咗示範單位咁樣啫，喂，打橫會唔會好係啲啊？咁樣個 係咪 camera 係嘛啊，哇，屌，喂，？sorry sorry。爽好多，sorry，我成日以為咩添，拍嗰啲乜鬼嘢直到間，TikTok TikTok 或者 YouTube 都係還咩還到啊？還咩？嘅，還到嘅，係啊，直到就睇少好多嘢嘅。我係啊，哋我哋而家廁所啦，初學就還到先，我試下擺一個位先。你慢慢啦。嗯，哇，有健身單車，買翻嚟嘥氣啊！買翻嚟擺你唔見？喎呢啲，咦，哇！我老婆好快手已經攞手晒啲衫喎，變咗衣架噶啦，本來。唔對外公開嘅，唔使驚啊。OK，轉翻去我衰樣先。我有啲肚痛啊，咪做乜鬼嘢？你使唔使爆石先啊？包住石嚟傾咯。正在錄製本會議，我確定佢就冇咗呢行嘢噶啦嘛，應該我唔知喎，你咪試下確定咯。會唔會確定又 你 double 唔會確定嚟嘅？你唔會刪到我啊？冇嘢啦，呢個係我就咁啦。控制啊，呢你控制我，個係我控制嘅。好撚熱，好 Q 熱，點解夏我冇用威夷都？我冇用 hand free 冇用咪啊！你聽得清唔清楚？都好好喎，啲聲好好喎，講堅喎。我喺間房度啲嘅，哦，咁但係又冇回音喎，都正啊！冇啊！屌全屋我睇地睇下有冇風扇聲啊，開個風扇。全屋地氈嚟嘅，冇啦。咩度數啊？你哋而家嗰邊咩溫度？今朝又熱嘅，而家係8度啊，而家八你度，你頭先你頭先俾我有晒咩啊？你個呢個 Zoom 嗰個名、每次唔用戶名同㗎。同埋 password，但係我唔使喎，淨係撳你嗰個 send 條 link 俾我，就即刻入到嚟 O K 啦。好嘅，direct link O K，嗰個每次都唔同嘅，哦，我以為真係要入啊！但係我撳咗嚟，係有得咯啲要喎，咁樣。入嘅。如果你唔係咁 direct link，可能你自己開咗個 Zoom 咧，佢就要入咯。哦，而家撈咩而家？咪做倉咯，哦，唔怪之啦，悶到死啊嘛！悶啲啦，都係咁你都啦，唔啱你做啊，做創意嘢，冇話啱唔啱嘅呢啲嘢，都揾食要做啫。啦，都係你做啦，係啊，哦，一係開6日啊，定5日咋？一周一周要40個鐘，哦，一係計鐘，你有時可以，計鐘嘅。哦，有時你可以話，哦，我自己可以將就翻啲時間，褪多日出嚟做假期咁樣嗰啲啊。唔係佢計鐘咯，跟住有多嗰啲咪 OT 咯。我同阿 Ben 一齊做嘅嘛，而家吓，咁近咗咩？你兩個住得？好近，嚟到先知。十我似阿傑條粉皮過嚟住喺你嗰度啊嘛，好似話。係啊係啊，
OK 啊，咁啊，得閒過嚟，跟住又去法國玩，得閒多過嚟探下我咯，係叫你個我女去咯，積極叫你個積極女過嚟。積極準備。你唔過嚟唔緊要，叫你個女過嚟咪得咯。唔得唔得，我要一齊過嚟。你要一齊過嚟更好啦，更甚啦，係咯。喂，無端端做乜哦，嘢要搞啲 channel 嘢？你覺唔覺得有時有啲嘢就係可能人之將死又會咁樣喎？會唔會？都都未必要將死嘅，去到某啲年紀咧，諗啲嘢都係浪漫啲啦，開始即係未雨綢喂，繆啊，嗱，呢個真係要打直俾你睇啦。係哎呀，誒屌我亂鳩咁打直嘅，唔知有冇差距？瘦咗哇！要咯。要要係不呢正個角度，常地瘦啊！呢叫做呢個角度更加瘦添啊，係啊，因為低差。低炒啊！唔係你個肚腩冇咗嘅，頭先睇到，係啊，咁啊，其實係唔係好事嚟？唔係突然間暴瘦啊！已經 check 晒啦啲嘢又唔使驚，又唔係話我美嘢，只不過俾你睇。係我講咗，而家係發生咗咩事先？我啲叫做瘦糖尿，哦，咁啊使唔使食藥啊？咁啊要啊 keep 住啊，一大抽藥食。喂，係咪家咁族啊？你之前屋企嗰啲係咪全部都嗱，有？我嗰陣時同你哋去去台灣玩嗰陣時咧，都感受過你哋會好關心我話，你唔好飲咁多甜嘢啊啲食。其實都唔關事，我嗰陣時我永遠都係一個踩界嘅位置，唔係你都係就嗰啲叫做點都有啲遺傳嘢係嘛？我唔係喎，我爸阿媽有三高，但係就唔係好誇張嗰啲。我而家呢啲係好鬼誇張，係嘛？係疫情之後啊，最明顯就係打咗3支針之後。係咪？咁我上網睇過啦，係有啲咁嘅例子出現。你本來係踩界或者你冇糖尿，你打咗幾支針之後咧，就無端端有個好哦，完全誇張嘅明啊，完糖尿。全明啊！香港我都有幾個老友都唔係空你啊，行咗啊，都覺哇，得係話好多啊！我關支我都識嗰啲舊針事，同事冇無冇冇 端端 Q 端端都走咗啊。你都有啊？即係你都係啊，身邊都有。我哋大家識嘅 Andy 都係啦，阿肥妹，我都係啊，肥妹啊，係啊，咪咯。係啊，咁你睇下肥妹佢肥啫，佢又唔係唔健康，佢又中意運動又都仲要後成咁樣，生喎，好似後生過我哋添啊！後生過我唔係好有印象。後生過我哋一定。咁跟住係啦，咁喂，屌你淆底啊，係咪先？屌啊，自己無端乜嘢都飆高啊！咁跟住我而家控制咗啦，個血糖成日控制到，仲好過之前。係，因為我已經食嘢習慣唔同咗，所以一來我係咁去水瘦，嗯，二來咧就食嘢幫埋更加瘦。咁跟住最近去 body check，屌又多一樣嘢喎！喂，你血壓好高喎，咁我哦，唔識噶嘛嗰陣時血壓高，因為點樣為之高啊？嗱，正常咁正常就唔好過82，下係壓唔好百幾過啊，幾多啊嘛。跟住我話：屌你！如果你即係個醫生又咩唔知係咪忍唔住？屌你！如果跟住我可以望一中望佢，風啊嘛，唔係唔係，佢爆粗好笑。屌係，你！唔係我意思係話你，如果你真係唔注重咧，我點注重？我個人都冇唔覺得有頭暈眼朦食諸如此類。咗個食藥佢問過晒啦，嗰啲嘢啊係，嘛，都食多隻藥啦，係嘛？食多一兩隻藥啦。喂，係點啊？高度真係，佢話你行下行下，逛低就得，拜拜啊！係嗰啲叫咩啊？爆血管啦，係嘛？我哋俗稱嗰啲，哇係咁撚誇張！爆血管中風我咯，即係，我係照咁樣行，每日，尤其是我知道自己糖尿，我已經去盡量做多啲運動啊，行樓梯啊，K club 啊，就算行唔足1萬步都盡量行多啲啊！屌你都知我做 Uber 我更加少運動，都係夾硬逼自己做多啲運動。係，而家係話高血壓，跟住話咁我點啊？
可唔可以繼續做運動？佢話你都要繼續做，咁啊唔好咁劇烈咯。我話哦，咁咪咩咯，冇辦法。所以有時我話屌，係一剎那噶嘛啲嘢，你睇醫生先知。冇人知明天嘅，呢個好緊係啊，要，屌冇人知嘅。你最搞笑就係你自身係唔覺得有問題啊嘛。個醫生話係啊，你個身體適應咗你個高血壓啊嘛。如果你唔去控制佢，咪有一日爆咯，爆血管，一係死，一係殘廢，一係咩？一係講好多樣嘢啦，或者你睇嘢睇唔到啊，加埋你嗰個糖尿啊呢咁。糖尿麻煩睇啲啊，係反而而家個表面睇落去好似冇乜嘢咁，但係就係咯，都係爭好遠。冇噶啦，去到我哋呢個年紀算啦。尤其是係啦，過咗你半百啦，啲嘢你啊，屌插水咁樣嗱，樣啊。我唔知你啦，我就等於而家個心態做古惑仔咁嘅嘢，有今日就聽日唔知啊，算把啦，唉，keep 住心情開朗啊，係啊，真係屌你點知聽日咩事啊？每日都冇人知喺度，啦，黐每日起身線，都真係感恩噶啦，屌你真係唔係講笑啊！我都啊講晒俾佢哋聽，我費鬼事隱瞞呢啲嘢，講晒俾老婆嗰啲聽。我話你唔好覺得有啲咩突發，因為我話唉，我自己都控制唔到呢樣嘢係，控制控制唔到啊，邊度控制到又我真係？控制唔到啊，你而家條命硬諗下，我真係係控制控制唔到，唔到啊。咁係啊，啊，係咯，唯有屌開心咪開心啊，係嘛？係 屌，OK 啊，我原來咁樣嚟嘅個 channel，同埋而家咧係好啲要求低咗，反而開心咗。你有時會啊起少少槓睇啲嘢，唔係好笑啫。而家都係冇好笑喎，屌，可能你已經覺得啊都 都係呢啲都唔知今嘢嚟㗎，日唔知聽日事啊。係啦，啱啱睇完夜王笑到仆街，係。跟住可能啲人又唔識睇啦，我哋啲地道嘢，屌咧咁啊！我話我話撚你識唔識啊？好撚爆笑嗰條撚樣，笑撚到我諗我未仆街。合作過，但係嗰個梗係知邊個啦，朱玲玲嗰個係啊係，朱玲玲啊，唉，朱玲玲嗰陣時其他有冇合作過啊？朱玲玲嗰啲，最多係柏康咯，朱柏康，哇好扭氣嗰條友，講嘢好柏康得撚叻喎又嘅，係。勁嘅，喂佢講，我次睇佢啲乜鬼嘢24七 talk 嗰啲訪問咧，係屌係有料啊！啲人講嘢你知啊屌，唔係因為佢好謙添，佢同阿張繼都聰嗰啲 level 啊，真係有係，啲好撚幽默啊，講嘢又啲，唉屌你老屎，冇一份暗淡咯，即係唔會暗淡人哋咯。係啊，因為冇以前嗰因為啲阿叻嗰啲鳩鳩屎吉下你屎啊，咁樣啫係啊，嚇，佢哋又冇嘅，自嘲嘅，佢明明哋佢哋個班中意玩自嘲嘅，明煲啊暗扁咁樣樣嗰啲閪説話。係。咦，我另外呢個係點啊？佢有2點你去。唔係，其實呢個 Zoom 都好多嘢玩。我諗你個仔 Jackson 我老婆唔係我老婆，我女應該識玩多啲。我女有嗰陣時翻學嗰啲都要係咯係有時會咯係咯係咯係咯。前嗰排，我仔又好似少啲。其實你講完之後咧，我就諗嘅，因為我就中意用 multi-cam 嘅，但係原來哦，我個想法諗嗰樣嘢咧，online 做咧係好大件事嘅原來。咁因為複因為雜性係多咗。軟硬件都複雜嘅，哦，咁原來都係當一個潮人山七 talk 嘅話咧，咁啊簡單啲用 Zoom 算啦，好玩啊，好係啊，玩啊！同埋我最諗下諗下，計咗咧，即係試咗就係如果3個人咧就最 fit 㗎啦，即係一次過 最 fit。online 3個人個畫面，我俾你睇嗰幅圖，即係個哦哦畫面哦，係啊，3個人係最 fit。如果佢可以好多嘅 Zoom 鋪可以好多，但係會好細粒咯啲啲人。9宮格咁樣啊？可以排到佢唔係9宮格，你自己睇最大，你你你當九可以校宮格啦，人哋最大。冇啊冇啊，佢越多人越細粒啊，哦哦哦哦即係好似學生相咁啊，哦哦。成個康喂，樂道放完假咩？你兩個仔係咪放緊 spring break 啊？槍逼放完啦，你翻緊學啦，放咗啦，放一個禮拜啫嘛，放完啦，好似係嘛？係啊，跟住我仔放埋3今日，係咩？
今日你哋聽日係星期日開學，嚟啊嘛？係嘛？係，你哋星期六啊？唔係星期日星期一啊？都係星期日，不過夜晚啫嘛。星期日。哦，係咯，又係慢過你唔知某個鐘咯啊！如果我十一14個鐘頭，點三，你就我朝頭早11點3，你哋係8點幾，九點冇十幾個幾來啦，鐘，9點冇十幾個17分，鐘，10個鐘到啦，10個鐘到啦。14個鐘頭啊，誒，唔係10個鐘咩？我十個我鐘係慢過你，唔係係倒翻轉就14，倒翻轉就14，有？而家唔使計嘅，唔使計嘅而家。係好多我都整晒喺度，我有時都費事。唔係啊，好笑嘅。我唔知你而家有冇理解到一樣嘢，譬如你香港啲人揾你咧，佢唔理你咩時間嘅，但係你又特別在意香港啲人嘅時間，費鬼事嘈到佢。我都咁啊，係好似嘅，啊，都係嘅。係啊，人哋唔理你噶，有時半夜3更揾你啊，喂我又冇諗過佢喂，係咪唔你知唔知咩？理我，佢永遠嗰個時間都唔係好佢個足吻合 match 到啊！好工作模式又係半夜3更諗起揾你嗰啲係嘛？我飲醉酒嗰班啊嘛，唔係，阿 Ken 有冇揾你啊？我想問。梗係有啦。屌呢啲唔好錄啊，唔好講，真係俾你睇翻屌啦！唔係咪照俾佢睇咯？梗係有啦，佢個個都老友。佢話佢去咗成都，我話你又冇細路又冇成，你點解要揀成都咧？咁樣望撚住我我咯，屌！成都喎，關阿成掛事。阿成都阿 OK，成都啊，好我話撚耐冇如果我係佢，翻嚟，我就去泰國啦，或者越南。咪係咯咪係咯，喂越南一超正啊！我女去過啊，唔係啊，我女去過，我即刻講話我女去過，你都知道係另一男女個角度啦，係都咁開咪先？心嘅越南，係係啊，我咩峴港係嘛？定係乜鬼嘢？峴港，峴港你有冇去過啊？有嘅有。有冇去？好撚正啊！話黐撚線。屌又安全嗰啲叫咩？安全指數又高喎，而家近時就十幾廿年前已經同而家爭好遠啦喎，已經。咪你覺得安全指男人去數高唔高？最好啦，誒，最好男人去啦，都係係啊，女人就玩第二啲嘢咯。都係有陽光海灘，哇！佢又係曬到我頭頂甩皮啊，佢嗰啲好蟹好 Q 乸曬啊！大隻係嘛？嗰啲咩話？蟹好鬼大隻，乜嗰啲都有，蟹啊，個鉗好似啲蟹，我哋食開啲蟹咁大隻，話啲鉗，誇張嘅誇張嘅，係啊，唔知係咪少捕捉嗰度啲人？屌咁誇張嘅嘢，啲瀨唔係咯，尿蝦。啲黐 Q 線嘅成係，條腿咁長，成條腿咁長，我女講完話好玩，我話你都覺得好玩，咁真係好玩咯。好玩嘅，男人仲好玩咁解啫。咁啊，胡志明佢反而中意峴港，峴港正麻麻地嘅，胡志明，峴港正嘅，可能胡志明因為冇咁城市城市係嘛，啊嘛，係胡志明城市啲嘅，多人啲嘅。太城市。應該係唔使揸車嘅，直情全部 call 車嚟。你講邊個？峴港啊，哦，平到咁樣，平到太平到，咁樣。你租車係貴過你坐車嘅，哦，同埋咁嘅，租車都嗰個 system 都好方便嘅。呢又係嗰啲你 Uber 當啊、滴滴滴啊滴滴嗰啲咁嘅出行嗰啲 類似咁樣。friend 咯，你當嗰啲咯，係咯係咯。係啊。喂，咁而家咁樣試法咧，算係好 OK 嘅咯喎，已經。下次係要3個人試喎，唔係我 output 埋條定係點樣？片出嚟，我 send 俾你睇。其實我試咗嘅，我試咗嘅。我而家呢個環境係 OK 嘅，即係我自己。你同啲你睇依格，fans，你睇依格係 OK 嘅。咁唔係我一個噶嘛？譬如你而家合作啦，帶咗 hand free，咁你有咪噶嘛？咁個收音係一定得嘅。譬如如果唔係可能其他人揸住唔中咁意帶住，咁樣講咁樣，揾個位擺低，好似我咁。佢冇咪咧，就會收咗好多雜聲嘅哦，嚇。但我依咁我哋已經係好鬼 cheap 嗰隻，唔係啊，冇得抗噪嗰啲啊。同埋你唔使啊，同埋你而家本身喺屋入邊咧，你有地氈或者係有嘢吸咗啲聲咧，已經係好靚。我冇啊，冇地氈喺度，但係你聽唔聽到風扇聲啊？冇冇我開冇冇咗風扇， ，OK 啊 OK 啊，我 OK 喎，真係 OK 完全喎。OK 啊。但係要揾一個時間係夏威夷、英國、香港都得嘅時間，香港真係幾難就啲撚位，我覺得頭痕喎，幾撚係咯，頭痕。香港係難就少少。
嗱，我哋而家咁樣就最 OK 啦，我同你。即係你十咁而點十家香港一點，我就八香港凌晨五點九點。點幾，香港而家凌晨五點幾，係啊係啊係啊，要晏晝有時咯。喂，但係如果我同香港夾到你，應該係凌晨。你平時點樣搞咧？我通常都係話就話而家古靈精怪一個人，但係都唔會早瞓，因為你想瞓都唔係一定話即刻瞓到。哦，近時啊，屌女落床一陣就瞓着，而家又係哇夜尿又多，跟住又係冇咁冧啊，瞓得個人，我跟住兩個仔出世之後我就冇啦，冇正常冇即瞓係係少8個鐘，少嘢都會醒㗎啦。大仔出世係啊之後，癲嘅真係。唉，我女嗰陣時都 OK 喎，仲可以係嘛？同佢鬥瞓。我話而家真係唔以知做前做仔乜鬼，嗰陣時係咪睇火燭都唔識睇嗰啲熄㗎。眼袋位就知啦，屌日積月累屌。日積唔係啊，冇變啦，你都 OK 啊 OK 啊，最想聽到呢句啦，OK。，OK 啦，係夾香港誒，時間啫，咁啊逐個做咯。嗱，總言之就咪有啲夜鬼，阿 Ken 嗰啲唔使理佢咩時間，阿 Ken 你而家打俾佢都得㗎，不過佢有冇 係啊 Zoom，癲嘅樣。佢有冇 Zoom 就唔知咁解嘅。唔係我同佢講嗰條友話誒，哇好玩喎，乜我話梗係啦，而家你退休好玩生活。揾你咩咁啊？你而家退休生活，屌咩時間都得啊嘛，屌知你想吹水啊嘛，周圍揾人，特登為你預設嘅，知你有嘢爆啊？好撚爆笑啊！問下我啲問下我哋啲咩咯？我哋之前你 send 嗰啲嘢都 OK 啊。不過而家係尷尬在我要同你一齊，即係諗一個香港嘅朋友啊嘛，或者兩個咁樣。其實可以試下四個嘅，我唔知啊。嗱，因為我呢度睇咧，佢要收錢嘅，佢話要收咁得錢啊。係咯，咁得意嘅。我個女話要收錢，我話唔知喎，我但我今日都未用試咗過呢啲嘢。三個，我試咗三個，用三個 media 手機咁樣，我自己試下錄，又冇嘢喎。冇話要收定係咩啊？佢係照俾嘅，四個我唔知啦。咁咁係咯，咁俾都咪俾咯，都係百零磅。紅絲，嗯，咦紅絲歷史悠久啊，紅絲嚟係嘛？兩個字，我咩叫睇到你紅絲啊？紅絲係嘛？哦，呢個係紅絲麵啊，麵啊，歷有個麵史悠久。啱啱遮住咗。呢度嘅啲 take 喂，away 用嘅，咁我想問，會唔會有轉化或者進化版啊？即係譬如話咩事啊？指咩啊？啊，2點幾咯？你知唔知你咁樣好冇禮貌嘅？知唔知對你冇禮貌啫。我冇嘢啊，咁係，我睇唔到啊嗱，佢唔關都唔理啊，我事啊。阿叔唔佢都唔理。關我事啊嗱。啊，你喂，我試下，用耳塞佢我試下，聽唔到啊。唔係，講完先，跟住試下，我放低耳塞。誒，會唔會有進化版？即係譬如話，之前你有諗過話YouTube，但係要50個訂戶係咪啊？嗰個係你個 business 搞一個 channel，佢要你老面係要50個訂閱者咯，就可以開 live。咁嗱，講翻清楚咁先，我哋開 live，因為我開頭我聽完你講，我諗啲嘢可能諗早咗啊。開 live 又唔同我哋而家咁嗱，如果我哋傾偈，我哋將我哋拍咗條片 upload 翻上個 channel 度咧，係冇問題噶嘛，即係等於電視劇集咁啫嘛，你等先拍等於又都後播。係擺翻 YouTube 嗰度。係啊，先拍後播咁啊做到嘅。咁但係開 live 咧就講緊就係話你儲到一定嘅人數，我而家有號召力，我突然間我想開 live，咁啲人就好踴躍入嚟，咁樣開 live 先至有用嘅，我自己覺得。我明你嘅意思。唔係你話50個，跟住我喺度諗，屌其實我哋呢扎人可能每人幾個都已經夠50個，因為叫啲友仔啊你咩
唔係，你但係你冇意你你你思啊嘛。佢話50個先可以係嘛？開 live 嘅時候，但我唔會有50個人一齊講嘢噶嘛。即係佢開 我明我 live 明白。冇乜意義啊，暫時嚟計哦，嚇。反而我哋都係拍咗先至 upload 翻上去，當一個叫做儲存，啲人得閒睇下笑下咁樣，咁都 但 OK 嘅。但係你都係偏向我哋呢啲係私人嘢好啲嘅係嘛？我都唔係嘅，我諗私人嘢，你當我哋一個習作私人嘢嘅時候，大家睇完都係會有想法噶嘛。一個人睇完有想法，你兩個三個睇完有想法，跟住我哋諗下會唔會有嘢發生，再用一個 business 嘅方向去諗嘅咪又唔係。係，係應該我自己覺同我一樣得係咁個嘅。個心態係。因為係啦。有時譬如話有啲嘢你都知係會係爆笑到好撚緊要，可能未必係我哋圍內識笑，出邊啲人睇到都會笑撚到撲街㗎嘛。有啲位係，唔係，因因為而家嗱最分明就係話你當三個地方啦，香港啊、美國、英嗯國。嗯咁我哋識啫，我哋自己講我哋細個圍內啲嘢啫。咁人哋唔會嗯，知我哋講乜噶嘛。咁我哋自己自係係娛啫，玩啫，飛機嘢啫。係係咁當我哋 train up 嘅時候，玩得飛機嘢多嘅時候，即係當啲朋友習慣咗Zoom，大家喺度傾偈，有個默契嘅時候啊。喂，你講下你英國啲潮流嘢啊！我而家唔係你美國嘅潮流嘢，我講我英國嘅潮流嘢，即係興嘅嘢。咁佢講翻香港咁樣，咁三地咪開始文化有嘢 差異 brainstorm，brainstorm 啊，係啊，會可能撞到出嚟咯。例如講小朋友，咁而家已經唔興 Blackpink 啦嘛，我哋有人拼，我真係唔知喎。最近出咗首新歌都唔得咩？唔興噶啦。你男細仔已經係佢嗰啲唔識噶啦，已經係講到。啲 Six Seven 都唔的 已 seven 經冇冇啦，唔咗添啊！講噶啦，out 咗啦。係咯，應該係啦，即係可以係啦係啦，可以咁樣去發展嘅時候，嗱，彈我啦，太快啦係嘛咁樣。彈我啦，會議時間唔夠，透過 Zoom 嘅專業版咧，即係要我俾錢啦，就可以錄30分鐘嘅 meeting。咦？呢係呢懶係叫傻咗你好耐啦，而家我唔知，嗱，而家9分30幾，佢會自動 cut 啊？我唔知我有佢錄咯，因為我上網做 research 嘅時候，佢話佢應該係可以有40分鐘嘅。咁我而另家咧。外一個唔係啦，嗱，而家佢你講彈咗我啦，我唔知我哋錄咗幾哦耐啦。我哋而家剩餘嘅時間得翻9分幾鐘嘅，係哦啦，咁即係免咁費嘅另外時候得咁多。不過唔知講咗先啦。Facebook 有個 live，但係就做唔到呢個，譬如話幾個地方一齊做個 live 呢樣嘢係咪？嗰個我要接觸下先知，live 又唔同我哋而家咁啊。我哋而家係一個視像啊嘛係啦，，live 只不過我而家同佢傾偈就向外有個平台幫我哋公佈咁解噶嘛。但係其嗯，實如果我哋做一個試驗性質嘅時候，我哋又唔需要一個平台幫我哋向外公佈先嘅。明，我哋可以 private 執好多嘢添，係係啦咪？，private 咗，我哋試咗，搞掂晒所有嘢，先至去做呢個 live 嘅，因為 live 係即時㗎嘛。譬如而家突然間個導彈打咗落嚟，我開 live 影，即係 live 係咁用啊，喺我嚟計，即係因為即時，新聞作用多啲。係啦，即時嘅，即時開 live 嘅。嗯，我哋而家唔係噶嘛，我哋係會有傾下講啲乜啊，有方向性噶嘛，我哋係有 production 噶嘛。啲中文瞓咗未啊？中文喺客廳度瞓咗，佢佢瞓咗添，佢過到嚟嘅人生都係咁啊，而家個生活自由變咗。佢都要翻工啊。佢冇啊，我冇做，哦，你一個人做？唔係因為細佬要接放學啊嘛，接翻學放學。哦哦，阿安就一可以架車定兩架車而家？兩部。
哦，係啊，咪唔掂啊，得一步唉，點？如果得一步要阿租文車埋你翻工放工添，唔會啦，我都要近埋單。唔近啊？同你做嘢地方屋企係啊，屋企揸去15分鐘內咯，哦咁都唔係好遠，好近好近。因為等於你咩啊？黃大仙去到旺角咁上下啦，10零分鐘唔算遠㗎啦。係咯。係啊，我而家試下除低個咁樣先，好啊，耳機先，你等陣先，係咪仲有真係剩翻9分鐘我咋？會撩你哦。而家梗係喂，唔知有冇。咁如果我哋次次咁樣用，定係？咦，都幾好啊！有個緊迫性。嗱，而家唔係好夠時間，我哋要講咩快啲？咁淨係佢下次已經計你錢啦。唔會，我升級先要啫。我覺得哦，我哋又係好似玩多幾類似，次先，玩多幾次先。其實冇先諗所謂嘅。下俾錢嗰度係咯。等陣先。玩多幾次先至摸到個節奏先，梗係試咗啲免費嘅嘢先啦。同埋最好佢 Zoom 係可以即時錄埋啊你嘛。聽唔到喎，我你聽唔到啊？你睇下有冇嘢教下先。你開大聲啲咯個電話。聽唔到，靜音嘅點解？我聽到解除講嘅。靜音都係聽唔喂，到。你係咪仲楞住咗個個藍耳仔牙耳機？啊，而家聽唔聽到啊？我聽到啊，我由始至終聽啊，而家 到你。OK 啊。佢有個 function 係話咩？點解佢唔係自動彈翻去手機揚聲器嗰度嘅？仲係以為我戴住耳筒咁。嗯，係。係啦係啦係啊，佢有咩手機耳聽筒或者手機揚聲器？我而家用緊手機揚聲器都好啊，啲聲都 OK。你 O 唔 OK 啊？畫面就 OK 啊，聲都 OK 嘅。冇咁睇下雜聲。到時你睇下使唔使我使唔使執下啲 background 啊？係乜執下啲咩？唔通整個綠幕咩？又唔使㗎，好多嘢整㗎，我呢個好搞笑㗎。係咩？你玩到好多嘢玩。唔係佢佢好有聲似仲係好凍入去。咁嘅，你嗰邊嗯，仲係凍啊？咪5度咯。5度？係啊。咩月份啊？熱係會唔會話好咁咯，佢熱啊？早嘢都係單位數嚟嘅，晏晝就雙位數咯。哦，因為室唔係溫差幾溫溫差差大，幾有大嘅。溫差大，係。唔會話差大到20度啊嘛。有冇咁誇張？但係夏天都係熱嘅。晏晝嗰時候有太陽好曬嘅，好熱嘅。你嗰度會唔會濕濕立立啊？佢冇香港咁濕立喎。啊，反而係冇香港咁濕。係喎，我覺得呢邊舒服過香港喎個天氣。你間屋都 OK 喎，睇個碌都係嘛？間冇啊，唔兩係你用兩房定3房？三房貴唔貴啊？1萬零幾咯港紙。咦，我哋又大咗二。最近問過我哋呢邊3房，冇嘢，唔好意思唔好意思。亞馬遜激好空嘅。魚賓係好嘅，要嘅。我最近問過我哋，唔係因為我都想轉3房。我哋如果有啲政府資助1800幾蚊，因為港紙幾多啊？萬萬鬆啲喎，因為萬七貴過你，到啊，貴過你嗰邊，貴過你嗰邊，1萬7到啦。因為我又唔仲係已經有政府資助嗰啲咯。咁，我呢度冇嗰係啲樓底嚟㗎嘛。2500啊，2500。我哋個唔係浮底嚟㗎。夏威夷係偏高嗰啲樓價租借啊嗰啲咁嘅嘢咯。咁你都係貴買嗰啲 friend 啦，都係你點住唔居翻個平均。撚起係啊，都係嗰啲嘢㗎。唉。哇，好撚攰。嗱，我哋而家仲有2分40幾秒，因為錄爆佢。咁我一陣就 send 埋條片俾你睇翻個 preview，即係睇翻我哋而家錄咗啲嘢。其實真係係啊，兩三個人
都應該，唔係我又有諗過一樣嘢，係趁有2分幾鐘，譬如話之前你咪話集低啲温單，譬如話點做，咁你都係要睇下嗯時間性裏邊啦，係嘛？嗯，咁我譬如話真係有多人嘅，咁啊直頭可能有時講嗰啲嘢唔同咯。多人你可以譬如話逐個逐個問你係點樣，你係點樣，冇㗎啦。如果你去到一嗰個位咧，我覺得同一個題目。我哋試咗，跟住決定要去嗰個位咧，就俾錢，咁佢冇呢物㗎啦喺度。嗯。係啊，即係如果要去咁樣玩法就俾錢啦，佢都唔係好貴嘅其實。咁啊照俾，啊，咁啊下一個你會等揾邊個試啊？香港啊，嘅，你會揾啊？我哋圍內香港邊個試咧？阿明咯，都係嗰幾個由淺入深啦。有冇乜嘢？啊，唔係最揾啲難後先打大佬揾阿講嘢啲。水哥哋。屌你條友仔唔係同佢咩咩？我冇嘢嗱，我不嬲都冇嘢，只不過真係冇嘢講嘅而家。你太愛佢啫，你我冇冇冇愛到佢，冇冇冇，你愛到佢驚咗你啫。佢驚我啫係，佢驚埋阿文啦，收到風，我唔唉，知，我所以我都唔收到風。敢邀請佢啊。嗱好啦，係嘛，唔好講啦，嗱而家就倒數啦，倒數就都唔緊要啦。我哋而喂，家要我哋都冇乜 dead air 喎，話時話又，冇嘅，有你睇翻 payback 你就知噶，我都唔知。我哋真係冇乜 dead air。嗱，我哋轉翻 WhatsApp 講啊，我而家可能停咗先。我要呢個膽，我要喺度先冇乜 dead air。OK，哇嗱，我而家 stop 咗佢先，跟住我哋轉好，翻個 WhatsApp 再傾。好好好。OK。